你睇下今晚有咩訂台先？咦，今晚7點鐘有4位湯爺喎，唔通就係最近大網紅成日見到佢啲片嗰位湯爺？一陣睇下係咪佢先。喂，湯爺，咁啱啊，過嚟震驚澳門消費啊！喂，係啊，我又過嚟收工啊嘛，今日唔飲湯啊。喂，聽講加咗你鋪頭有優惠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可以介紹一下先，同你介紹一下，我哋而家7週年咧就推廣緊有4人餐同埋2人餐嘅。我今日同屋企人食喎，要4人餐喎，有咩優惠啊？如果你話個優惠係個優惠就係咧，如果你有關注到我哋影音號啦，咁睇到入邊我哋而家呢條視頻咧，我就會咧免費將嗰個裡面嗰2人餐同4人餐嘅牛扒咧，係咪咁樣關注就得啦？係啊係啊，好咁同埋嚟到咧，你揾到我 Chris 或者我哋店長咧，咁就可以將牛扒升級做我哋最頂級嗰隻安格斯牛小排，最多人叫嘅呢個牛小排，呢個係啦，最好食嘅。好啊，咁你幫我落呢個啊？好啊好啊，我幫你點咗餐先。好。好。喂，湯爺點啊？哇，今日啲嘢食有咩評價？份量夠唔夠啊？份量真係太勁，食唔晒。係嘛？係啊，因為你帶2個小朋友嚟啊嘛，因為4人餐咧，一家人4個大人都夠食嘅，係啦。跟住2個小朋友咧，就可能真係有啲多。哇，真係多啲份，同埋啱啱升級嗰個牛扒真係超好。Nice。係啊，所以係咩啊？係牛。安格斯頂級牛小排。哦。係啊，係真係好食啊！嗰個。所以大家記得關注我嗰個影音號，係啊，介紹啲朋友過嚟食，過嚟揾我就會幫你升級㗎啦。繼續支持我本。我的天哪！係啊，記得個餐牌打卡仲可以送埋甜品嘅。好，冇問題，好，多謝晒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